各位好，因為而家就蛇年啦，蛇年到啦，咁阿史 Sir，請你同觀眾拜下年先。恭喜發財，萬事如意，身體健康最緊要嘅，一向都係。各位你好，我係阿熊仔。我祝大家財源廣進啦，新嘅一年心想事成，萬事都係如意啦。小弟好簡單就我希望今年咧政府派錢回水嘅，回水8000至1萬甚至更多喎。完全支持啊！太少啦已經係咧，好簡單。不過咧，我真醒唔起啊，其實咧，阿史 Sir 終於咧帶到第一位嘉賓上嚟啦。呢個唔係啊，其實我哋嘅節目咧，應該先講翻少少啊。試過2次嘅嘉賓啊，一次就係 Iris 啦，冇錯，另外一次就係 William 上嚟啦。冇錯，其實兩個試過嘅。咁今次就點解唔一樣呢？今次嗱暫定連續3集咧叫會客室，咁我就有起碼3個啦，或者4個。咁啊，第一個打頭炮一陣間先再介紹先啦，先講翻啲叫史提反會客室。因為譬如過年嘅話咧，我有啲咁嘅意思嘅。我上次講過，原先諗住停幾集嘅，咁但係咧，因為點解咧？想回下氣，做少少其他嘢。咁另一部分就係新年就少少我個議題，就話諗住揾啲嘉賓，我覺得特別嘅。嗱，特別就唔代表係稀奇古怪，唔代表即係有啲咩其他嘢意思啊。只不過係話覺得個人生比較特別嘅。咁想透過啲嘉賓咧，佢人生咧就睇下佢點揾下自己嘅人生路。特別我揾親嘉賓咧，有一個就後生啲嘅，都係年青人，但我好欣賞㗎。咁另外就都過某年紀啦。咁睇下佢即係行到今時今日咧，究竟有咩人生嘅閲歷？點樣變成今時今日自己？即係好似話我哋人生最慘就係揾唔到自己啊！咁呢個就我嘅希望，咁所以叫3集聊天室。咁第一集一陣間先再介紹你啊，係 hold 住先嘅要。多謝。咁咧我就計劃中有一個就叫做一個好出名嘅人啊。咁啊一陣間先再講。咁啊一個就係武術專家啦。咁即係佢唔單止打得嘅，仲係一個咧即係李小龍專家。咁啊呢個就係羅振剛博士。咁啊應該就下集會出㗎啦。咁我就請咗佢嚟。咁再講一樣嘢，因為佢好多年前出一本書咧，好震撼嘅喺我嚟講，就叫做咧叫武術縱橫。咁佢就好認真地咧將好多嘅武術書咧刨完。睇咗幾萬小時嘅一啲嘅搏鬥嘅一啲帶，咁啊做嗰啲嘅武術嘅研究，真正研究嚟啊！咁啊去研究仔細程度就係咧，係翻睇啲帶咧，究竟咧即係邊啲門派某啲招式係邊啲身形啱用，點解即係喺某啲玩法底下咧呢種方法係最好啊？諸如此類，咁啊到時要再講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我一個好欣賞嘅年青人，咁啊應承中啦，咁未約到啊，咁就係一個係歷史學會嘅負責人啦，咁樣香港歷史會嘅負責人，咁佢就係專研究啲嘅墓誌銘同埋香港好多歷史嘅，咁呢個亦都係好特別嘅人。我重點就係咁樣講嘅，咁就睇下啲人咧有冇啲嘅人生關鍵位啊，或者叫轉捩點啦，選擇位咧，佢點選擇嘅咧？有冇啲拜師歷程咧？佢點揾師傅咧？佢人生嘅有冇啲嘅拜師嘅經驗咧可以分享咧？佢指日常工作係做啲咩啦？我突然間有咩即座有銘可以送俾一啲咧，即係人生選擇中嘅人啦。咁呢個就我願意。好啦，咁呢個係願意。咁我先介紹側邊嘅人。咁呢個咧就叫我叫洪師傅。我今日先第一次見佢啊，咁啊非常客氣到我點兒咧，我緊張啊，係咪啊？見到我比利時我咧真係慚愧，真咗份㗎嘛！你兩個係單身㗎嘛？真係慚愧啊！另外就哇就送份禮物俾我，真嚇到我真係啊！好。史 Sir 係我偶像啊，因為我頭先我都有攞史 Sir 個著作出嚟㗎，因為史 Sir 係我一路好 buy 同埋好攞簽名添啊！係啊，真係好！我而家攞本書出嚟俾你睇下，我係有儲史 Sir 啲書㗎，因為佢個理論我係好 buy 佢，同埋我好中意睇佢裏邊好個分析啊，係好精彩嘅。咁另外嗱，佢講開部分都係咁樣嘅。其實我就經常講個節目嘅定位就係小眾我唔介意，即係如果假設 keep 住幾百至千零2000啦，咁我諗我最願意嘅。如果突然間你耐唔中見到我，覺得我即係講嘢衰嘅，想睇一睇梗係串下，我冇所謂。即係隨緣落座啦，中意插咪插啦，我都唔睬你嘅。第一個部分，第二部分就係咧，我講翻我自己定位啦，即係每個人都有自己嘅立場定位。如果我唔係純粹因為想炫耀自己嘅，好多人誤會咗啊，係你睇得唔清楚啫。係純粹因為想炫耀自己，踩下人或者突然攞唔係啲着數，我肯定唔係。係。好肯定唔係。啲人就以為咧，突然間我網聚掠水黐線啊！你知唔知我幾錢個鐘啊？掠水，我搞咁多集一次網聚咁嘅掠水黐線嘅真係啊！你都真係我話聽計我成本都唔夠啊，得唔得啊？仲有咧，我間房唔使錢啊！哇，真係唔化真係。不過咧就純粹分享，點解咧？識朋友係好開心嘅，識唔同嘅人咧係好開心嘅，同埋咧
我諗人生其中一個最愉快嘅經歷咧，就係學新嘢、識新朋友，同埋咧係令到自己嘅人咧，即係可以有啲新嘅體會。咁呢個係難得嘅。咁何況我而家仲未衰到唔好啊！新年流真係衰咁講，即係仲未衰咗一個位就話啦。如果我要靠平時咁做嘢佢拉客咧，咁我係好慘嘅。我做一份工，我希望份工仲報到，呢個係事實嘅。所以我打工都好努力㗎。我自己日常正職嗰份工我好勤力嘅，我好怕出事嘅，係嘛？咁呢個係咁，但係呢度我純粹興趣就好啦，興趣惡晒啊，係咪？好啦，另外一部分就係咧，有啲朋友可能就話咧，見到耐唔中可能影射暗示或者突然間串嘅某啲人，我唔係串，我純粹分析啫。譬如突然間睇唔過眼，睇唔過眼又唔係因為嗰個人啊，係因為嗰個畫面好好笑啊！我上次唔知點講咧，即係可能我又得罪人嘅。我突然間睇個節目，我好凝重地睇，突然間佢同我講話揾個月亮定位，話我點頂啊大佬，係咪？係人睇星人都知唔會揾月亮定位啊，月亮喐得好快啊，咪你同我講話啦，點揾粒星就揾個月亮定位。咁你一係就唔好講，即係如果俾人傳，因為咧呢個係常識嚟嘅，我觀星嘅大佬，一定任何冬天咧就揾東野大三角，係啊，揾呢個獵戶座個定位嘅，咁呢個常識嚟㗎。如果唔係北斗啦，得唔得啊？我突然間同我講話揾月亮定位，我點可以唔串你啊？我串就唔係因為我係唔知你邊個，唔重要。不過問題就係因為我知嗰啲資料，知識係冇錯嘅，係啱啊，得唔得啊？係嘛？咁但係問題就係咧，我覺得我唔係串人大佬，我串佢事啫。嗱，分別就咁樣噶。你再問翻嗰個人叫咩名，我真係唔記得咗。但係咧，我就純粹就睇個點，我突然間見到真係唔妥喎。呢啲係咪？另外嘅話，譬如有啲嘅我自己專業嘅，你話我即係讀翻嚟翻嚟乜都好啦。咁你話我唔好啊，你咪讀翻嚟咯，係咪？我最近攞呢個深資嘅資格，深資資格咧，你攞俾我睇啊，係咪？攞啲終身會試我睇啊，你申請下，你申請到咪傳翻我咯，冇所謂啊。呢個係我自信嚟啊，得唔得啊？係咪？咁另外出嚟行走江湖咁易行得咁耐咩？得唔得啊？係咪？係你可以即係唔中意個人，但係你又係揾翻以事論事去講咯，得唔得？呢個都係現代人推做嘅。好啦，所以咧講翻，以下都係咁樣嘅。我曾經試過又俾啲師兄弟鬧啊，佢話咧就唔好扯啲邪魔外道啊，即係講緊我啦，啊係真嘅，唔好扯邪魔外道話點解咧就唔好結一啲嘅惡緣啊，即係惡嘅緣啊咁樣。咁我就先講翻我嘅立場。我請啲人，我當佢朋友啊，突然間咧同佢傾過一兩次偈，或者突然間喺網絡上咧接觸過嘅，咁我覺得就我又感覺唔到邪氣，又感覺唔到怨氣，又感覺唔到任何差嘢，同埋我深信我自己嘅正能量都夠，因為我都有修為啊嘛，係咪？咁我都冇問題嘅。所以以下咧，我訪問純粹一個咧揾訪問形式，咁我就話咧睇下一個人嘅人生點樣琢磨出嚟嘅，點樣鍛鍊出嚟嘅，同埋有冇啲可以借鏡，同埋有趣嘅嘢當然係啦。我揾幾個人都有啲有趣嘅嘢㗎，唔係一般唔會做㗎。你好地地唔會突然間咧寫本500-600頁嘅書去講武術㗎。係咪？突然間你唔好出兩本書講李小龍，即係下次個宣傳啦。亦都唔好突然間咧學好多嘅古靈精怪啊，心目中一陣間先再介紹。或者亦都唔好突然間咧走去墳場幾廿次咧，揾啲墓誌銘係咁揾啲死人㗎，跟住咧抄翻啲家世咁又唔會㗎。咁呢啲就係我希望揾到特別嘅人，特別嘅人生，就唔係求其其混混噩噩咁樣過一世。我唔希望咁樣，係嘛？我自己都特別㗎。即係你睇翻我自己，我覺得咧就即係好多嘢係我自己揾翻嚟自己做嘅。哇！呢個係起點。好啦，正式介紹。係嘛？以下訪問內容不代表本台立場，亦都唔代表我立場。不過純粹講，有冇補充先？因為我都唔知本台係乜台，講真，唔緊要啦，唔緊要。所以不代表本人立場咯，好啲係嘛？係咪？梗係代表我哋嘅立場啦。我哋講我哋自己信嘅嘢嘅都 OK 得嗱。不代表我自己一定信，但係咧我訪問嘅嘢就係咧，我純粹係希望分享嘅，呢個好啲係咪？咁另外就係咧，即係故事內容因為某啲原因，先講翻少少啊。我自己都係啊。有啲故事我唔係100%嘅，因為點解？有啲位有啲人聽到會痛，我就唔想人聽到痛。我係真人真事嘅嘢啊！特別就係有啲位咧，就係咧，即係涉嗰啲人名，梗係唔開名啦！你個傻咩？得唔得？係咪？另外就係咧，因為咧，任何真實都好啦，有好多版本嘅。我有時所知，我只能夠講我自己版本，咁我又唔能夠代表嗰個事實。於是乎咧，我就通常就係將佢剪接剪裁，係嘛？咁啊，不至於扭曲嘅，不過剪裁一定有，得唔得？咁呢個都係啊，好。言隨得順啦，咁我講少少啦。我所知嘅，我側邊呢位洪師傅，佢次次叫我叫佢做洪仔，我望一望佢嘅身形，望一望我企喺度高過個半頭到啦咁樣，我咁望住佢，係咪？佢叫我叫洪仔啦咁樣，我諗起當年有一幕，有個咧，我教中六嗰陣時，有個學生咧，咁但係高我又係個半頭到啦，6尺零咁樣啦，咁我同佢講，佢一落堂同我講，
阿 Sir，我今堂乖唔乖啊？咁奇怪嘅男仔嚟，我頂你啊！即係突然間我點答你好咧？佢話佢嗰堂好乖喎，冇傾過偈喎。咁你咪拍下頭啊！好，係下次啊，但係我要咁樣啊。打籃球係咪？咁呢個幾得意嘅。咁呢個故事咧就引翻頭先咧，我見到阿洪師傅，我話啦，佢叫我叫做洪仔，我望一望你。你係嗰個讀書又多，全部除咗年紀，全部係我嘅前輩啊嘛。咁我係後輩，我係咪應該？唔係，我諗我年紀大過你嘅，應該咁啊，放心啊。差唔多啊，差唔多啦，得唔好講佢衰嘢。好嗱，講翻啦，嗱，洪師傅咧就嗱，我一陣間你更正啦，即係我做一個現場啊，跟住阿 Kevin 就補充到你啦。多謝。咁就其實就係咧，我所知就係學好多樣嘢嘅。咁一般人咧可能都覺得係邪邪地啊，包括埋黑巫術係咪啊？另外一部分咧就係養鬼啦，另外就有少少某啲嘅密宗，因為我自己都學緊密宗啊，咁我就分唔到啊。咁另外就可能係拜咗好多嘅師傅啦，白龍王係嘛？講唔講得㗎？白龍王講得講得㗎嘛？白龍王師傅啦咁樣，係咪一聽落去話個牌面好勁啊？咁其實我諗就係如果假設聽開網站嘅，好中意搜尋呢啲資料嘅人咧，都唔陌生。實際上咧，阿洪師傅10幾年前出名㗎啦。不過問題咧就係咧退隱江湖，突然間咧因為江湖太多是非啦，太多人太小氣。我講俾你聽係真嘅，同埋太多人咧係扮勁，我係好憎啊！你憎我都咁講㗎，係咪？咁小氣做乜鬼啫？又唔係講你係點樣啫？受唔起咩？得唔得？好啦，咁另外一部分最緊要嘅就係，即係我覺得有啲人係咁樣嘅，你講中佢咧，佢痛啊，佢一痛咧就會強力反撲，得唔得？如果假設你講中我嘅，我通常係唔出聲㗎，係咪？我都痛，我冇嬲你，嬲完之後我會反省，咁咪重新嚟過咯，係咪？人生跌低起翻身用乜嘢啊？我前嗰排去睇個演唱會，呢個演唱會咧就係仲做緊啊 Big Four 啊，大四喜啊，佢裏邊有一幕都係互相插㗎，即係互相咧揾啲肌肉點啊，做翻出嚟。呢個覺得幾好啊個畫面，就令我覺得就係原來人咧真係咩叫企翻起身咧？當人哋喺你面前講翻你啲衰嘢，你經歷過嘅低谷、低潮、一啲嘅醜聞，你仲可以笑住面對嘅，OK，你成功啦！呢個唔係淨娛樂圈。係普通人都係，係咪？我講嘅另外一個例子啊，我甩頭髮有好多年前嗰時，逢親人咧喺我面前講甩頭髮嘢咧，我都嬲㗎。但係而家咧，我主動講，嗱，而家咪主動講咯，咪講飽佢咯。我都唔係靠啲飯，唔係靠啲頭髮嚟揾飯食，係咪？咁啊，即係唔使靠咁咪由佢咯，得唔得？咁呢個叫起翻身啊。好啦，所以頭先就係啦，簡單講嘅 Kevin 有冇補充先？跟住到阿洪師傅自己介紹。所謂補充咧，因為我冇睇過你嗰個大四喜個話劇，不過咧，我諗下演唱會嚟嘅，演唱會唔好意思啊，sorry。不過咧就我諗落咧，其實佢大家互相刮對方嘅瘡疤咧，其實即係用自己嘅瘡疤作為一個 selling point 啊。即係咧啲人。即係可能佢知道香港人好衰啊，佢就係佢知道睇人即係撲街，好開心，大聲啲講，大聲啲，咁即係啦，即係假如有幾個人大家互相揭瘡疤，而因此要大家互相進步，咁梗係好嘢啦。咁梗係好事，但係大家拎出嚟咧當一個 product 咁 sell，我係點撲街，我點乜，大家好開心拍手掌咁樣，咁我即係我唔知呢個變係咩心態啦，變咗真係。嗰個實際上啊，叫黃子華有個黃子華好出名一個叫魚蛋論啊，魚蛋啊就話咧，即係香港人到嗰個階段咧，就good take 唔要嘅，要睇 NG 噶嘛。係第一部分，第二部分就係咧，即係見到人好啊係唔開心啊，見到人衰就拍手掌。即係佢個魚蛋論係咁樣嘅，詳細啲版本就係話，佢見到你賣魚蛋俾佢，係嘛？即係有搽啲嘅甜醬乜都好啦。通常佢又唔係要求咧，即係你。抹走佢甜，即係嗰啲咩甜醬乜都好嘅，即係佢可能係調翻轉嘅就係啦。即係咧，你唔使俾我，係嘛？你將佢啲甜醬都抹走埋，係嘛？大家都冇得食，大家都唔好食嘅最好啦。即係一拍兩散。係啦，即係話啦，你俾甜醬佢啊嘛，即係簡單講，咁嘅話咧，我俾埋你啦，唔好煩，唔得，我唔要，你抹走佢啲，咁我開心啦。呢個就係黃子華嘅魚蛋論嘅精髓啊！即係算唔算係有啲叫做損人不利己咧？簡單叫賤人心態。係咪？即係賤人心態太多咁嘅人，點解咧？我見到你，我睇唔順眼，但係我取代唔到你，於是乎咧，我透過啲負面嘅嘢，令到你唔開心，大家唔開心咪最好啦。頭先魚蛋論咪一樣啫嘛，我俾甜醬俾埋你咯，咁嬲有咩啫？我唔要啊，我要你舔咗佢啲甜醬，佢又唔好食，我都唔好食，大家一齊唔好食，咁我開心啦。因為係啦，我聽過説話咧，就話唔望自己發達，就望你閉翳，即係類似咁啦。因為其實發達好難噶嘛，但我望你閉翳咧，我就好心涼，叫做
而實際上我諗而家香港人大部分咧都咁嘅心態，我自己都有時係，我見到人啲咧即係富貴嘅新聞咧，我幾愉快㗎。點解咧？我冇話我唔香港人啦，我冇話到我唔係香港人喎，得唔得啊？我話聽我盡量唔鼓勵呢種思維啫嘛，但我避免唔到嘛。嗱，我講俾你聽，嗱好簡單，因為你期望自己成功咧，大成功咧係有排未到啊嘛，好難㗎啦。但見到人跌低咧就好易啊嘛。係啊，我聽前嗰幾年咧，神同輝咧，我好開心嘅。我曾經有一年咧，記得咧就係咧，唔知又係新年前，突然間話即係有新聞報道，佢唔知有幾多億我做啲乜嘢嘅話咧，我突然間好失落。因為傳説中嘅神同輝咧，同我差唔多咁上下大嘅，我等覺得我哋咩人嚟啊？佢又咁大，我又咁大，點解佢咁多錢咁樣？咁另外一年咧又係新年啦，唔好咁比啊，大佬，好開心真係。突然間見到佢咧，唔知燒炭嗱，呢個係我冇辦法啦，真係嗰個係啦，唔係啱嘅，反映香港人我而家個心態我講俾你聽。西方發明掟碟咧，俱樂部有意思嘅，毀滅啦，將情緒發泄咁一嗱，同埋我唔係咒佢喎，我冇咒過佢喎，不過透過佢嘅負面消息令到自己開心咗啫嘛，睇得出係咪啊？新聞係咁樣噶嘛，我呢個同學咧，我每年咧啲同學聚會就嚟又嚟啊，即係新年就啲聚餐咁樣。我每年好慘嘅，因為你好勤力，但係我同學一樣咁勤力。你見到佢哋啲突然間打個和，你覺得咧，哇！原來咧唔係淨你勤力嘅，你側邊同你同居人全部一齊勤力嘅。打個和唔緊要，但最慘就係見到啲朋友大成就，突然間一兩年，你個心態哇幾失落啊！你只能夠考一樣嘢就係有冇人 PK 咧？有冇同學 PK 咧？有更差。有，我問冇有咪 OK 咯，中間嗰橛有咪 OK 咯。我話突然間保住中間咧係中游嘅，你唔係最衰一個，唔係最差一個 OK 啦。但係真係咁樣，實際上咧點解我哋最好理想就係大家望住有更高嘅成就、更好嘅將來等緊自己，但係等太耐啊嘛。但等人 PK 好似自己上咗咯，感覺上係踩咗佢啊嘛。但係我講嘅，但係唔好咒人啊，呢個係我宗旨啊。我知道你有壞消息，我暗自高興一件事，暗自高興一件事。不過咧，我冇講過我咒你，我亦都唔希望咒你，亦都唔會再咒你衰啲。點解？你不過自然自己經歷嗰樣嘢，咁你咪跌低咯，得唔得啊？大死有首歌叫咧主打歌啊，叫咩啊？愛莫能助啊！上網揾下，愛莫能助講一樣嘢就係咧，你嘅風浪你自己承擔嘅，你跌低咧側邊啲人咧最多話支持你嘅啫，即係支持唔到你嘅，仍自己起翻身嘅。咁呢個我願意啦咁樣。喂，補充就係介紹洪師傅啊。係啦，因為咧嗱點解我諗嗰樣嘢啦？嗱，咁你咁講咧就一個叫做咁，如果社會咁樣個個人都咁做咧，就好似差啲，所以咧。要改善咧，係咪可能要透過宗教咧？例如基督教咧，佢哋愛你敵人啊。愛你敵人好難嘅，我唔得。我最多咧當見你唔到好盡㗎啦。愛敵人咁容易咩？得唔得？佢未必俾你愛㗎嘛。就算俾佢愛都愛唔到，大佬。佢之所以我敵人就係因為敵人啊嘛。我當見你唔到，我唔斬呢個腳或者我唔報仇已經好盡嘅。係啊啱啊。即係只能夠放下屠佛教啲，我放下屠刀好盡嘅啦。突然間仲要即係走埋去話我愛你咁樣，哇！好假啊，大佬！即係你起碼要同咩嗰 sorry 嗰位燒炭嗰位先生叫咩名話？陳同輝，你幫佢祈禱啦，起碼。祈禱好似俾咗啲啫係嘛？唔知嗱，如果假設突然間有 friend 佢識佢又俾啦，即係我得罪人啦，唔緊要係嘛，受得起。嗱，第一唔係我害佢㗎，第二佢自己選擇自己選擇嚟啫。不過就係啦，作為一個普通人，我自己話咧，的確社會係唔健康。如果假設我哋每個人咧都透過咧人哋負面消息令到自己愉快嘅話咧，呢個社會係病緊，而實際上真係病緊。你講啱一樣嘢，心理學輔導。我突然間咧，任何嘅 counseling 啊、人生教練都好啦，都通常係醫小病嘅啫，就係特定社會嘅小病。佛學、宗教就醫大病，就醫心靈嘅病、惡毒嘅病。好簡單嘅，我肯講過咧，我至少我唔會咒人嘅，我純粹講話啦，即係你出事，我突然間感到愉快。當然啦，你出事有時我感覺悲哀都有嘅，但係我更加感到愉快，因為咧起碼我唔係出事一個啊嘛，因為比較效應啊嘛。嗱，呢個心理真係心理學嚟嘅比較效應。你 PK 10，我 PK 1，咁我梗係開心啲啦。係啊，啱啊。因為我等咧，你唔係 PK 啦，好簡單嘅。你要即係個咧成就10，我成就1個，我梗係唔開心啦。一定係咁樣啊嘛，呢個比較效應啊嘛。即係突然間見到突然間咧，可能咧即係你聖誕舞會咁樣，突然間請咗個咧唔靚嘅女仔跳舞。但係邊個仲唔靚？你開心好多啊嘛，大佬！呢個對比效應嚟啊嘛，人係靠咁樣咧。嗱，當你發現咧好難正向爭取成就嘅話咧，你負向只能係咁樣啫。但我唔代表我咒人喎，得唔得啊？係嘛？呢個都係啊，所以咧就宗教啱嘅。係啦，嗱，所以咧你話咧，我哋要解決社會大問題，
咁啊就揾請到洪師傅出係嚟啦，出手啦大佬。你仲未介紹啊？好得啦，不如自己介紹啦，好嘛？其實冇嘅，我係自己係好多年前咧，就係成日用個背脊做訪問嘅。嗰陣時啲人就笑我話我係賭神，其實就唔係嘅。咁我今日好榮幸可以上到嚟同阿史 Sir 同阿 Kelvin 阿興去做個節目啦。其實我恨咗上嚟好耐㗎啦，終於排到我啦，係咪？我唔知點答你喎，得。我講大佬，事實啫我調翻轉數。嗱，下一節咧，我就會攞我嗰啲史 Sir 嘅珍藏出嚟俾你睇，唔係擦鞋，真嘅。而家呢本書咧，如果你買到咧，我梗係啦，唔出名，又唔出名，得唔得？你睇下戲啦，其實大家上嚟唔好唔係從宗教嘅理論咯，大家去分享下人生個歷程。其實你話史 Sir 揾我咧，就係希望俾多啲正能量大家。即係你話其實正路嚟講，我諗梁天來我就未去到咁苦嘅，但係都拍得住追到㗎啦。不如咁樣，由你嗰個即係客觀嘅啲叫實力開始啊，資歷開始啊，你其實拜過咩師，學過咩藝啊？即係特別專注喺你，譬如話你嗰個出去行走江湖嗰啲範疇，你唔好講咩中學畢業啊，唔重要啊，係咪啊？我有老師嘅 Miss Leung，我就好好啲，唔好講啊，唔好唔重要，得唔得？一開始就正題啦，譬如話啦，你自己本身就有一個咧。應該點形容咧？術數啊、靈異啊，咩師傅形容？其實嚴格嚟講，我嚴格嚟講係法科。法科咧就真係講得俗啲，埋身砌嘅。即係你話你撞鬼嘅，你揾啲風水師，其實真正風水師係幫唔到你嘅。即係佢只可以幫你報嗰個局啊，點樣好啊，點樣招財啊。但係如果你話俾你聽屋企有隻鬼咧，佢正路咧係幫唔到你嘅。嗱，呢個據我所知咋，可能有啲另類風水師，我唔敢保證。咁其實我自己主學咧就學巫術嘅，學嗰啲巫術係咩咧？其實我有想遲啲啦，有機會我攞俾阿 Kelvin 啊、史 Sir 望一望。我個師傅咧就仲係着緊嗰啲獸皮啊、老虎嗰啲啊，係唔剪頭髮，即係嚴格嚟講，印度就叫做瑜伽士。即係啲手甲亂晒啊，啲鬚長咧，因為佢哋認為咧，佢哋嘅修行咧，去到某一個境界咧，就嗰個身體髮膚受之父母嘅，同埋佢哋你會覺得，咦？咁佢哋點樣拜神啊？佢哋係得意到咧，係執啲柴枝啊去點嘅，因為佢哋覺得呢啲係點香嗰啲係形式化，我心香就 O K 㗎啦。咁佢哋咧就冇咩做嘅，5點鐘開始咧就開始念經念喺個密室度嘅。佢最大嘅娛樂咧就係每日念經，同埋去落嗰條好比較污糟嘅河沖個涼。咁佢哋繼續食飯，咁就係咁噶啦。咁呢個咧就係我最主力學嗰個。其實嚴格嚟講咧，一般人講就會係邪魔外道。你點揾嘅咧，師傅嗱？譬如香港應該揾唔到係咪？因為啱啱啊，難比較難。你自己本身係咩？曼谷都難，曼谷都冇。你自己去泰國學嘅係，因為點樣？柬埔寨，哇，仲難喎！柬埔寨開放咗10幾年嘅啫喎，10幾20年嘅啫喎。其實係我有個親人咧，我太婆啊，係屬於嗰個柬埔寨華僑，係一個機緣巧合之下咧，其實喺其他網台都有講嘅，即係去跟咗呢個師傅學嘅。其實學嗰陣時就唔會話特別優待你嘅，都係病你埋一邊啊。咁人哋好似但係講咩話？佢係講嗰啲柬埔寨話，其實唔識聽㗎。其實去到咧，好似個白痴咁啊咋，即係佢噏又唔知啊。咁嗰陣時嚇，其實個印象就唔係好清晰㗎啦。睇佢嗰啲見佢揸住碗嘢錄，咁我斷估都念經啩。咁後尾就一路慢慢學啦。咁有啲聲底咧就係文明人嚟嘅，咁佢哋識少少嗰啲基本嘅泰話啊，同埋。細路仔最易㗎啦，你教下我，教下你，咁有啲識英文嘅。其實咧有樣嘢係錯嘅，好多人話泰國人英文唔好，其實佢哋 OK 嘅，同香港人差唔多程度嘅，即係唔好貶得人哋太低。即係你就係幾歲學咁樣係？6歲開始，其實6歲咧。6歲，哇犀利喎！唔係唔犀利，呢啲係唔好嘅經歷啫。好嘅經歷讀緊書啦，史 Sir。哇！真係嗱，呢點解咧？嗱，我冇辦法聽晒你咁多節目啊，大佬！你10幾年前開始出道，我啲節目唔係我係咪老啦？你10幾20年前出道，我點聽晒你節目啊？係咪？另外就係咧，因為畢竟啦，我先講翻你每個人嘅困難。嗱，呢個係真心話嚟啊！我成日聽啲節目，我好羨慕啊！個訪問過啦，我睇晒你啲嘢，好早啲，我唔得。你更出名都唔得，我手頭上好多嘢我未睇啊！我聽我俾阿 MC 人鬧啊，陣間如果 MC 人咁少聽你就實鬧我噶。第一我請你上嚟去鬧我，真嘅。大家交流啊，唔係鬧我意思好多意思嘅，佢即係費事我結到啲唔好嘅緣啦。第二部分就係 MC 人咧幫我請咗好多啲佛學嘅書啊，我都未開始有時間睇啊，大佬。哇！咁你啊係啦，係咪？我即係愧對佢啊！佢成日得閒無事幫我請啲翻嚟，要睇下呢啲要睇。我一定㗎咋，我念經未念完啫。
未做早課係係啊，哇！真係我啦，另外就係真嘅。有時咧就唔係唔想，因為點解咧太多咁嘅資料，咁我真係冇辦法知啦。咁但係即係要講少少啦。其實我都係咁講嘅。頭先我講過啦，即係會客室其中一個位就係請啲人翻嚟就係你點樣變成今時今日？我知道咧，其實心理學講啊，即係揾翻呢一個節目最重要 sell point 就係心理學。係心理學有個派別叫做人道主義學派，佢裏邊有一個核心就係你點樣變成你自己。點樣完成你自己叫 self-actualization 係咪自我完成？即係話你點樣變成今時今日？你頭先你話啦，6歲，係嘛？6歲即係你好靚仔，點解無端端咧係俾人啲講到就講啦嚇？即係有啲嘢即係覺得觸動你嘅傷痕，你唔好講啦，自己轉彎啊，自己留自己搞掂啊！即係好簡單嘅，6歲點解會掉你去嗰邊咧？咁其實你係咪香港人咧？我係香港人，我係100%香港人。咁點解你會6歲就去咗嗰邊咧？因為我當年其實嗱呢一樣嘢係我首度喺呢個節目公開嘅，因為我好細個咧，屋企個家庭環境 OK 㗎。我爸爸係 banking examiner。我媽媽係官立中學嘅英文系老師，其實喺而家追溯翻好多年，收入 OK 嘅。但係我出世嗰年咧，嗰個家境係衰到你冇得諗啊！其實我哋細個我係有工人，所以而家嘅唔係屠姐冇咁叻，十字街豆腐、白衫黑褲嘅。但係我出世之後咧，係家境衰落到咧，屋又賣埋，飯又冇得開。咁好啦，不問蒼天問鬼神。其實我好嬲㗎。我爸爸就係無神論者，我媽媽係天主教徒，竟然佢哋拎我個時辰八字去算啦。算完之後，嗰位算命先生我唔想講啦。咁佢就話我天生係嚟攞債嘅，所以我一出世咧唔會有一日屋永無寧日啦。嚴格嚟講，你唔好望住我，大家有淚光啊！冷靜些少，有冷靜些少，有淚光啊！我講咗之後，差唔多我點解我後尾我跟白龍王咧？白龍王講咗呢段嘢出嚟啊！我對住佢當眾嗰陣時唔係好多人啫，300-400人，我喊咗30分鐘啊！嗰陣時我10幾歲啊，係好肉酸、好醜樣㗎。即係簡單講就話咧，其實你出世，我睇下轉接或者補充啊，即係話你出世冇幾耐就家道中落，咁啊可能係全港性嘅問題咧，都可能唔關你事嘅。咁另外就於是乎咧，你阿爹哋媽咪咧就去算命，咁我哋嘅八字就算，咁就話啦，原來你克住佢哋。於是乎咧，你阿爸阿媽就可能係唔中意你啦，會唔會就咁樣掉咗你嗰邊咧？嚴格嚟講係虐待啊！嗰陣時我點樣喺屋企食飯咧？其實而家到呢個年代係唔應該再講嘅。但係既然使我有幸上到嚟呢個節目，我唔怕同大家分享，將啲飯倒落地下俾我食。因為嗰個後尾佢去問嗰啲靈媒啊，啲靈媒話：如果佢越折墮越受罪，佢就會減輕咗佢嚟攞債嘅威力嘅。咁我就死啦！咁你有冇咁實際上嗱，佢當係咁樣啊？即係簡單講，係你父母咁虐待你啦，咁佢哋有冇好多？我唔覺啦，喺我印象中，所以我係好唔中意喺呢行，即係你話唔好講人哋兩公婆，甚至唔好，就算嗰個細路仔出世真係黑到嘅，你唔好講啊！你影響佢一生一世㗎，個痛苦經歷。我諗呢樣嘢要請教阿史 Sir 啦。佢個落日係冇得改變嘅，係會形成佢以後所謂講得難聽啲變態同仇恨嘅性格。呢個係而家其實好多人都咁樣嘅，即係好多將自己一啲情緒啦，將自己嘅不幸咧轉移俾小朋友。嗱，我自己至少咧，我就會咁樣講嘅，盡量唔好涉及小朋友。小朋友的確係無辜嘅，點解咧？同埋咧，你聚咗嗰個種咗嗰個葉咧，或者嗰個咁嘅種子咧。太複雜啦，點解咧？細個開始嘅心理唔平衡，細個開始咧覺得全世界人都係敵人嚟嘅，或者對自己唔好嘅。我估啫，阿洪師傅咧而家就未至於係叫做咧殺人放火。如果假設係佢走偏咗些少嘅話咧，對世界影響好大。食耐唔中好多人即係揾支槍啊，即係美國啊好啊，諸如此類周圍射咁，點解？因為佢覺得唔開心啊。由細個可能咧冇啲叫正向嘅支援啊，咁呢個唔好噶，咁呢個就係沉重嘅。好噶，咁啊一跳去啦，咁即係話你係咪即係細個就俾人等咗嗰邊咧？係啦，其實當日咧，我太婆係想放生我嘅。其實點解佢個 theory 係啱嘅？雖然嗰個好比較蒙塞些少老人家，佢講樣嘢，夫妻係你自己揀嘅，仔女嚟到呢個世上係冇得揀嘅。你揀咗嚟，你係有責任供書教學，同埋俾基本嘅溫飽佢。所以佢就諗住同我屋企人講。我咪帶佢去柬埔寨咯，得㗎啦，我抌佢喺山邊。好危險喎！你嗰個年代，嗱我估你啫，好多年前咧，你5、6歲，咁柬埔寨啱啱
亂嘅啫喎。5毫紙美金一家5口夠食一個禮拜咯。嗰陣時啲僆仔僆同埋妹真係亂完啫喎，好亂啱啱殺完呢個殺人王。喂，紅心嗰堆啊，係咪？紅心唔係殺人王，骷髏頭長紅心唔係殺人王，殺人嗰個叫咩啊？波咩啊？我唔記得咗佢個名啦。我知你講邊個，係紅心唔係殺人王將殺完人啲頭咧擺喺度做一係啊係啊埲牆咁嘛，好即係嗰新出名啦。骷髏牆個係啊，即係嗰個得人驚啲，即係嗰啲哇！咁嗰陣時你都即係哇呢個嗱望望。今時今日未死啊！未死死唔去你即係見到就係命咧，因為人好多嘅起點咧，唉你落到嚟世間嗰點啊，咁揾我辦佛學先而家。啱啊！你講辦下嘅有道理。即係話咧，因緣和合，你嘅起點咧出喺邊個？即係父母邊個選擇唔到？係啊，咩家庭選擇唔到？咩香港即係咪喺香港變成香港人選擇唔到？所以有時候我覺得話啦，你就算香港人，你唔好成日串國內人啦，佢揀嘅咩？你揀你又要佢揀嘅咩？跟突然間你覺得咧好反感，反咩感啫？咪咯，係咪先？你即係覺得人哋即係蝗蟲食你啊！你求人嗰陣時冇咁講，跟住人鬧翻你嗰時候嬲乜鬼啊？你自己唔鬧人嘅，化啫好啲嘅。係咪化？即係人哋鬧你係狗，你係嬲；你鬧人蝗蟲，人哋唔嬲嘅。啊，你真係得意啊！啲人都唔平衡啊！好，咁講翻啦，咁就係咧，即係細個咁正式幾多歲掉？即係嗱，我唔好介意掉嗰邊啊。大約6歲到啦，冇你啱你講呢時間。咁即其實真係6歲，其實你慢慢識聽嘅喎。其實你而家都識聽佢哋嘅話嘅。O K 嘅，但係講得難聽啲，去到嗰邊即係戇乜乜咁嘅，驚梗係驚啦。但係我當日嗱，我唔係好記得當日嘅印象。但係你叫我而家呢個年紀回溯，我會覺得嗰邊第一冇人會虐打我，我食飯係拎住個兜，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喺嗰邊感覺，我開始做翻個人啊！但係好古怪，譬如話咧，即係你太嫲咁等咗嗰邊係咪親戚照顧啊？一點啊？有嘅，有親戚嚟探我哋嘅，即係嗰啲基本上嚟咗都唔知佢係邊個咧，咩三叔公二舅。但係佢叫送你嗰邊學藝啊？佢就唔係送學藝，其實咧嗰邊咧就好興，如果你同和尚關係好咧，就送你去和尚寺嘅。但係我哋咧就唔係同和尚關係好，係同巫師關係好。其實當年嘅巫師即係嗰啲咧，有咩醫屋佢執劑藥佢食啊，同埋佢我太埋拜佢嘅理論啊，即係佢教其實佢世間裏面係覺得佢係邪魔外道，但係佢叫人咧就永遠都唔好即係殘害生命嗰啲嘅。呢個你就補充少少啊！呢啲就係好多嘅字眼上，你譬如話聽話黑巫術，揾啲查下字典啊，跟住查下啲即係叫維基啊，跟住覺得咧就可能查埋啲可能係好古怪嘅嘢咁樣。咁但係我理解其實咧巫術。黑白係一個冠名啫，冠名儀式啫。咁另外就係好多坊間其實一般全世界每個地方都叫方術嘅，即係好多叫做咧原子塵啊，啲宗教又好啊，或者點用啲藥物又好啊，點用嗰啲叫祭祀又好啊，點同生命其他動物保持關係嗰種嘅環境。咁有時嗰啲人咧就稱為巫師，有時稱之為一啲個咧叫做咧方士，有時咧稱之為呢個咧即係術數師傅乜都好啦，佢全包喎，乜都得嘅喎。你話聽上命，即係其實中國武術連住咁解啫嘛，即係醫卜啊，全部都連住嘅，咩山啊，全部連住嘅，咩藥又得，睇算命又得，睇風水又啱，跟住咧你問乜都得㗎，咁樣全包係類似嗰啲啊。類似嗰啲啦，即係基本上佢等於村長。係啦，啲荒山野嶺嗰啲，佢要上山揾嘅。佢而家咧到而家即係穿梭機退休啦，佢都仲係住緊草寮嘅。即係你而家基本上魚場面睇你揾啲竹啊，上面鋪啲禾稈草嗰啲嘅，即係咁就開始喺嗰邊叫做養咯。咁叫做其實到我而家嘅年紀諗翻起就即係嚴格嚟講係放你呢條生路。咁我想問，譬如咧裏邊咧有冇啲詳細你自己慢慢日後有時間同你自己節目交代啊？係咪？呢個節目就我講少少嘅。譬如啦，你自己本身咧喺個歷程裏邊，你印象中你由6歲落學幾多歲啊？即係呢種咁嘅生活或者呢個嘅。其實而家都係嘅。我自己認為就係就算師傅過咗身，我都係跟佢噶嘛。應該係佢嘅傳承啊嘛，呢個係最正統噶嘛。即係所以我可能我係比較古老嘅人啦。即係其實我覺得啊，而家都學緊㗎。咁但係譬如你幾時離開佢嗰個環境？譬如話翻嚟香港幾時咧？間中有翻嚟香港嘅，因為我太嫲嗰邊係香港人嚟嘅都係，但係佢華僑啫。其實華僑即係嚴格嚟講係難民。咁你一直去到幾多歲先正式話直情係翻嚟香港住咧？你而家翻喺香港住嘅？而家香港住大約15歲左右啦。即係可都7、8年。7、8年到啊！其實就係嗰7、8年都係 hea 下嘅啫。咁就後尾翻到嚟香港，習慣唔到香港嘅生活啦。嗰
個壓力其實嚴格嚟講，嗰個年紀又唔係叫壓力大嘅，即係你插班又唔係，去到啊即係肥佬零蛋。我最記得嗰陣時仲有 H 㗎，我嗰陣成績表好靚㗎，由第一個 H 去到最尾㗎，即係一堂梯直不知幾型啊，型到爆咯，就直上天堂啊嗰條梯係咪啊？咁啊來回咁啊去啦，咁啊後尾覺得都係讀書無緣嘅，嚴格嚟講咁啊翻過去嗰陣時就最興就係白龍王啦。咁啊又即係叫翻嚟香港一陣，你再去個學白龍王。嗱呢個故事重要啦，得唔得啊？重要，但係時間差唔多，第一節。下一節呢個又偷下叫先，下一節翻嚟再講。